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問經所答，我係 Matina， 福音系列第3節，我廢到爆，神都想要，咁佢眼光真特別啊！今日我哋一齊拆解一條講唔出口，但好多人心入邊默默問緊嘅問題。我咁廢，神真係會睇得起我？自我價值爆低，有冇試過以下嘅情況呢？入完 Zoom 一句都唔講，覺得自己講嘢冇人想聽，打開 IG 個個都好有目標，而自己連 breakfast 食啲乜嘢都要諗3次。做人好似一嚿function唔齊嘅舊 keyboard， 打唔出結果，仲要成日俾人 delete。我哋唔係冇努力啊，但努力完發現自己唔係唔夠好，而係根本唔知值唔值。神點樣睇我哋呢？羅馬書5章8節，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，神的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。神唔係我哋最 perfect， 佢先至睇得起我哋。佢係我哋仲覺得自己唔掂嗰陣時候，已經主動出手啦。唔係我哋變靚變乖先至揀我哋，喺我哋最單嗰一刻，佢已經話我愛你啦。彼得前書2章9節，你們是被揀選的族類，是君尊的祭司，是聖潔的國度，是屬神的子民。揀選唔係因為我哋夠叻，係因為佢嘅愛。我哋未必睇得起自己，但神睇得起我哋。有人話我係 lowest performer， 成日比下去，搞到連祈禱都唔敢講出口。但神話我知道你係邊個，你係我親手做，我親自揀嘅，我唔會放低嘅人。就算我哋1000人之中最正嗰個，神都知道我哋個名。我哋覺得自己 impossible， 但神從來冇 miss 過我哋。真實嘅見證，我都親身經歷過。我以為覺得自己好似一個垃圾桶，日日裝晒人哋嘅情緒垃圾，聽完又忍，忍完又頂，最後自己枯晒，爆咗，崩潰咗。然後我開始覺得，可能我都係一嚿垃圾。記得有段時間學校功課壓力爆燈，同時爸爸突然間中風入咗醫院，我又要照顧屋企，又要應付考試，每日都背到斷線，身心都好似被放棄咁。有一晚，我一個人喊到收唔到聲，我問天上嘅父親，我做乜嘢都唔夠好，仲值唔值得你要我啊？但神冇鬧我，冇嫌棄我，佢只係用一句經文溫柔咁提醒我冇要你做完美嘅學生，我只係想你知道，你喺我眼中從來未放棄過。原來神唔係用我哋做乜嘢，佢係 restore 我哋本來就有嘅價值，唔係攞走我哋嘅一切，而係還返俾我哋本來就值得被愛嘅我哋。今日反思，我哋有冇因為人哋講過一句話而否定自己？我哋有冇因為自己唔掂而覺得神都唔會理我哋呢？今日耶穌唔係問我哋做成點，佢係問我哋，你肯唔肯俾我 restore 翻你本來嘅價值？挑戰你，試下睇一節聖經羅馬書5章8節，每日對鏡講一句，我係唔完美，但神仍然愛我。信仰唔係升級，而係被揀選。神唔係等我哋變好先至認你，佢係一直想讓我哋知道你值得。福音唔係話俾我哋聽要 fit in， 係話俾我哋聽喺神嘅眼中本身 already in。下一節預告，我有冇殺人放火？點解話我有罪啊？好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嘅問經所答，下條片見，拜。